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個 Eric 泡面我個 channel。咁今日我想講下一個 topic 叫做日記。嗯，日記係啲咩嚟啊？我相信每個人應該都細細個，或者你都聽過朋友，咦，有寫呢個日記嘅習慣嘅喎。如果你問我日記係啲咩嚟啊？我覺得日記其實可以有一個另類角度睇佢嘅，可以幫你一個好好嘅舒緩嘅情緒嘅方式啦。當你譬如唔開心或者壓力大嘅時候，你可以寫低一啲嘅感受啦。呢個係當時嘅感受。咁好似同緊一個朋友傾偈咁樣，咁你寫完之後呢，咁就會可能輕鬆啲啦。咁第二，日記可以令到你幫助一啲生活上嘅思考啦，同埋生活上嘅點滴嘅。咁啊，題材其實我哋冇乜特別特定嘅題材，只係你當日發生嘅事情咁樣。第三，我覺得日記可以俾你一個反思嘅工具啦。幫你更加了解自己嘅成長啦，同埋自己嘅需要啦。我覺得係一啲記錄嚟嘅。不過喺最後嘅時候或者中段嘅時候，我會講下日記原來佢嘅功效真係唔簡單㗎喎。係啊係啊，日記真係唔簡單嘅。我哋其實隨住科技改變啦，或者改善啦，以前日記嘅時候可能用書寫一本好靚嘅筆記簿啦嚟寫低佢啦。而家可能坊間有一啲唔同嘅 app 啦，俾你寫低做日記啦，甚至乎記錄一啲嘅事情啦。但係喺我個人嚟講，我又比較中意真係實實在在揸住一本嘅筆記簿啦。我哋每日見住佢，好似見住一個朋友一樣，或者見住一個你熟悉嘅面孔一樣。嗯，本簿大細係咪重要呢？我又覺得睇下你係咪可以拎出街啦。有啲人日記可能要隨心寫咧，一陣間我都會講一講究竟咩地方寫會好啲呢？講真係啦。日記其實都係一啲抒發自己、認識自己噶嘛。頭先我都想講，我都講嘅時候，究竟我哋用一個咩心情去寫日記會好啲呢？咁梗係一日完晒嘅時候啦。譬如你冇理由一日未完嘅時候，你就先寫定今日完嘅事情，呢個都唔係好合理嘅。咁啊通常嗰個環境會選擇一個即係你好 relax 啊、好舒服嘅環境啊嚟寫咯。咁啊，當你有自發性嘅時候，你就唔需要有寫作壓力啦，亦都唔需要有任何嘅壓力。呢個都係幫到你寫日記，即係放鬆嗰個情況嘅。